我哋今日要去整炒米餅，係香港非遺賀年嘅小食嚟㗎。我哋好興奮啊，因為我哋未整過㗎。好緊張啊，會唔會整唔到啊？炒米餅真係好好味啊！原來啲非遺小食係咁好味嘅，揼餅都好攰，隻手都酸埋。我會帶返屋企同媽咪分享。喂，仲有冇其他食得嘅非遺可以教我整啊？喂，等一陣先啦，你答咗我先啦，不如。